係啦。嗱，咁我哋等一陣先啦，我哋等少人入嚟先啦。嗱，咁啊好耐冇同阿 Lua 做節目啦。嗱，咁阿 Lua 都做節目啦，係嘛？係。咁啊係就冇咩耀中武神有咁啊嘛，係啦。嗱，咁啊 Lua 上嚟咁啊可以講下龍虎門啦。嗱，因為龍虎門咧就唔係我杯茶嚟嘅，係啦，我就唔係好熟，即係其實都冇乜點睇嘅。其實龍虎門我係啦，我比較中意睇神掌多啲嘅，即係我細路仔嘅時候。咁但係 Lua 咧就係玉郎時期嘅龍虎門咪係嘛？即係黃玉郎執筆即係環島嘅時候嘅龍虎門咪啊？嗱，咁講翻啦，喂，龍虎門就係嗰陣時候我哋住屋村嘅時候咧，隔離嗰啲大哥哥咧，就會係買龍虎門睇，跟住咧就會好奇怪喺我哋屋企睇喎，跟住就會留低嗰啲書喺我哋屋企嘅，咁我哋就會攞嚟睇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就係睇龍虎門啦。咁嗰陣時我就記得有印象咧，有一個叫做阿柴嘅，有個叫金羅漢，咁就應該我哋係做3年班到嘅時候，就係嗰個時段啦。咁啊，如果你問我正式睇漫畫咧，其實我係買李小龍先嘅喎。嗰陣時候我話應該我係由呢個李小龍嘅第99期第一次買香港漫畫，就係李小龍嘅99期。咁啊，如果我買呢個龍虎門咧，我第一次買龍虎門咧，就係應該係一本160幾期㗎啦，就係一本叫做《遊艇大決鬥》啊。咁啊，應該就係阿黃小虎啊、黃小龍啊、韋陀啊，咁啊打呢個元災係啦，元災有個大將有個神后，咁啊就喺個遊艇嗰度打交嘅。咁嗰時覺得好震撼啊，覺得哇因為佢古仔簡單，畫面簡單，但係就其實係講真咧，我覺得係話俾我哋啲細路仔睇，因為阿黃生佢有一樣嘢就係咧，佢將好複雜嘅武俠世界咧，佢用好簡單嘅方式咧，俾我哋呢啲又或者係叫年紀細啲啦，或者係知識唔係咁讀咁多書嘅人睇咧，就會覺得好過癮咯。你真係睇武俠小説咧，都要有啲歷史讀歷史嗰啲咁嘅嘢噶嘛，係咪？嗱，龍虎門我又一路都我麻麻地嘅，唔知點解。即係譬如就算你講我細路仔嘅時候咧，即係隔離哥哥有龍虎門掟我哋屋企啦，但我都唔係咁願睇嘅。就算李小龍都係啦。嗱，李小龍我係覺得李小龍即係雖然應該係大部分嘅讀者都會覺得李小龍嘅公仔係唔夠龍虎門靚嘅。嗰陣時我細個嘅時候都係覺得係喎。係啦，嗱咁但係咧，我好奇怪嘅，我係中意李小龍多啲嘅，因為我覺得龍虎門咧，我嗰時我細路仔嘅時候咧，我感覺上就話龍虎門太工整嘅。冇錯。係啦，如果你問翻咧，我發覺咧，阿黃生寫龍虎門係穩陣派嚟嘅。咁啊，上官小寶寫李小龍，你發覺佢係放好多㗎。係啦，嗱一來放啦，咁因為佢放嘅關係咧，你覺得佢冇咁工整嘅。嗱，譬如咧，佢啲褲腳咧係飄得靚啲嘅，同埋一條腰帶咧佢飄得靚啲嘅，即係柔軟啲嘅。同埋你留意下就話，佢李小龍啲頭髮會飄嘅，即係佢起腳嘅時候啲頭髮會飄嘅。但係龍虎門咧，佢係起腳嘅時候啲頭髮唔會飄嘅，即係嗰個年代啦。咁所以我嗰時我覺得李小龍係靚啲嘅。嗱，雖然大部分咧，我相信可能90%以上嘅讀者都會覺得龍虎門係靚過李小龍嘅。因為龍虎門啲公仔望係工整啲嘅，全部都整整齊齊啊，一個倒模咁樣樣嘅。但係你發覺李小龍有時候咧，阿賢哥唔知點解咧，佢有時係會好誇走咗樣嘅喎，即係個口會突然間哇咁大嘅，啲動作咁誇張嘅，即係會放好多。但係咧，阿賢哥咧就會係大膽突破啲嘅，因為我覺得好早期咧，李小龍有時候會有啲真實型公仔出現嘅喎，即係嗰個黑白螳螂咧，你發覺咧係好日式嘅喎，好日本風嘅喎，即係就冇感覺上阿賢哥係冇咁保守嘅，當然啦，阿黃生嗰種咧係比較上討好啲嘅，嗰種畫風係比較討好啲嘅。嗱咁啊，有啲新朋友啦就話即係唔知阿 Lua 係邊個，咁啊叫我介紹下啦。嗱咁啊 Lua 就我細佬嚟嘅，係啦，親生細佬嚟嘅。咁啊嗱就係我同阿 Lua 都係差唔多同期入漫畫行咁滯㗎啦。咁啊亦都係咩啦？咁啊都係做咗好長時間嘅漫畫啦。咁啊 Lua 亦都除咗做漫畫之外，佢後期都轉咗去做Yes 係嘛？有做過 Yes， 做過 Yes 啦。咁啊跟住又去做過報紙係嘛？報紙做過短時間好似啊。報紙其實冇正式訓練嘅啫，即係都做過東方嗰度1個禮拜訓練咁啊，跟住又會做下啲影視嘅特約係嘛？
特約演員，特約演員啦。我做過呢個製作公司，係呢個飛圖年代嗰啲拍飛圖卡拉 OK，嗰陣時候我係做嗰啲製作人員咯，幫嗰啲攝影師抬下機啊、鋪下線啊咁啊。嗱咁啊，其實 Lua 都算係一個漫畫人嚟嘅咁樣。嗱咁我同 Lua 有少都幾唔同嘅其實。其實嗱我同 Lua 喺玉郎做咗2年應該，即係兩兄弟喺玉郎做咗2年嘅時間啦。咁其實係除咗玩埋嗰班人嗰班同事知道我哋兩兄弟之外咧，其實大部分人唔知我哋兩兄弟嘅。但係有一樣嘢喎，雖然我哋同一間公司喎，但係玩嗰啲朋友都完全唔同㗎嘛，都唔同，都分開喎，都好唔同喎。我嗰啲朋友又唔係好中意同你哋玩喎，你玩喎。咁你嗰啲朋友咧，又好似大咗一橛咧，又嫌我僆仔咁樣喎，即係撈埋。係啦，所以好奇怪，所以好多人都唔同埋我哋都話個性格係極端㗎嘛，即係兩個性格好極端嘛。即係我係比較有玩啲啦，Lua比較靜態啲嘅，我感覺上係咁啊，變咗就好長，即係其實好長時間啦，就其實冇乜人知我兩兄弟，即係曾經阿張永康問過，喂，你兩兄弟嚟咁樣，我哋而家先知啊，係啦，咁係我都做咗一段時間咁樣，咁係唔係同埋一樣嘢，因為你用筆名啊嘛，好早已經用筆名，咁變咗我哋兩個個名係好唔同嘅，所以啲人覺得唔係兩兄弟都唔出奇嘅。係啦，嗱咁啊，再加上我哋樣又唔好似噶嘛，即係我係圓碌碌啲噶嘛，咁啊 Lua 係尖啲噶嘛，係啦，即係 Lua 係似我似阿媽多啲，我似老豆多啲噶嘛，咁啊變咗即係冇乜人留意到我哋兩兄弟啦，咁啊因為我用筆名啊 Lua 又用真名咁樣啦，咁啊嗱 Lua 都寫過書做主筆噶嘛，都係嘛？有嗱，其實咧最近好阿會長咧 Ken G 咧，佢就短信俾我，佢揾翻一本 Extend 嗰度咧，我有寫嘅短篇故仔咯。咁啊，我好感激佢，我揾翻。咁其實我係最早期咧都有寫麗人啦，猛鬼冤魂世亦寫過好多啦。跟住深尾做下助理咧，就上升做主筆。咁就卒之咧，阿廖咧就揾咗我去寫怪異集。咁就但係咧啲錢好少喎。做助理咧揾4000蚊，跟住收尾做主筆咧揾千零蚊，跟住我就同佢撩咗，我唔做啦，跟住就冇做啦。唔係嗱，因為你講 exam 咧，嗱 exam 我寫過稿嘅，我寫咗幾期稿嘅，咁啊好笑嘅嗱，咁嗰時exam 嗰個編劇團隊咧就係阿陳實三。其實咧，佢哋嘅老細咧，即係我哋個總經理咧就叫做梁建章。其實梁建章就係 TVB嘅高層嚟嘅，咁佢就帶咗一班呢個編劇編審，就入主咗去文化傳信，咁就做咗高層。咁嗰個年代就好得意啦，就變咗係由編劇主導啊，編劇去主導啲漫畫家嘅。咁呢個年代你經歷得係啦嗱，因為我好後期先寫exam 嘅，我係 part time，即係應該我係做完龍盛峰之後做啦。咁啊好笑嘅，咁阿陳生佢哋就咩啦，俾條橋我啦。咁跟住就我寫啦，咁我發覺咦唔係喎，改下好睇啲喎。咁我將條橋咧我就改咗都幾多下嘅。咁跟住咧交完稿之後咧，佢有一日就揾我上去喎。即係個編嘅團隊啊，就揾我上去啫喎，就話咦喂，你改我條橋喎，咁樣就揾我上去傾偈。咁開頭我以為咦話紮棍啦，因為學你話齋嗰段時間係編劇主導㗎嘛。主導係啊。就以為揾我上去紮棍啦咁樣，點知跟住去到就話，佢話喂你改條橋又幾好睇喎。喂，原來你都識讀下橋㗎咁樣。喂，不如你自己度埋啦咁樣，咁話咁是但啦咁樣嚇，跟住因為你即係對於我嚟講其實容易啲噶嘛，因為你自己度其實你係可以知道乜嘢你係寫到咩寫唔到噶嘛。好啦，咁我自己度埋啦咁樣，好啦，咁跟住到出稿費嘅時候就好正啊，出埋編劇稿費，就出埋編劇稿費，咁啊原來咧就你寫稿嗰個稿費嗱，譬如我寫15張稿啊，譬如我唔記得幾錢啦，嗱我譬如當寫15張稿係3000蚊咁啊，我當寫15張稿係3000蚊，但係你度嗰15張稿嘅橋咧，你係接近3000蚊嘅喎。因為橋係值錢個稿啊嘛，喺你個年代。跟住覺得哇咁正嘅，我話哇咁正嘅，咁跟住我就我唔係寫好多嘅，我寫咗應該係三幾期啦咁樣嚇，因為我唔識畫公仔噶嘛，我寫3幾期，仲要係揾阿牛輝啊、阿西華嗰啲幫手起完筆稿咁樣咁我發現哇原來正喎，原來嗰個度橋費咁高喎咁樣，咁啊呢個一個咩啦？嗱咁一個題外話啦，嗱咁嚟咗朋友就話喎，咁係就有啲就話你封滿咗啊，係啦，
係咁啊，嗱就阿 Sina 就話啦，咁啊係就 Yes 雜誌咧就係唔係當年就三個寂寞的心主持老闆嚟嘅咁樣喎？其中兩個應該我冇記錯啦，阿梁繼章係冇份嘅，即係其實因為點解咧？因為阿梁繼章係港台嘅員工，咁佢係政府公務員嚟嘅，所以佢就唔能夠成為一個叫做咩咯？唔能夠成為一個真正嘅老細咯。但係佢有掛名嘅，佢有掛名喺嗰本書好似做編輯咁上下。但係當然我冇見過佢啊。咁但係阿邵國華同埋阿倪震就有嘅。咁啊倪震直頭係大股東嚟嘅，係啦。咁啊應該係咁樣啦。嗱咁啊 Lua 當時係做封面為主係嘛？其實我差唔多係。我計算翻，如果以手繪嚟講咧，最多封面都係我畫，即係我好似係由第14期開始畫啦，跟住我做咗年零度啦，咁我應該都有成20個封面係我畫嘅。咁當然啦，我都必須而家要喺度講翻啦嗰陣時嗰啲封面咧，好多都係二次創作嚟嘅，其實都係阿老細咧。睇咗啲雜誌啊，或者睇咗啲美術嘅書咧，跟住其實叫我跟翻，喂你呢個 OK 喎，你試下跟下佢畫啦咁樣。咁啊真正係出自我去創作畫嗰啲封面咧，數埋都係得5-6個就反而得翻5-6個度嘅。嗱咁因為嗰個年代啦，你一時都好耐歷史啦。咁嗰個年代嗰個知識產權嗰個問題都唔會話太過着緊啦，即係唔同而家啦。哇！但係而家都。嗱，其實你網上面咪有一個抄漫畫嘅群組嘅，佢都成日都 po 出嚟嗰啲漫畫書係抄啲咩抄咩，其實都冇事㗎，係咪啊？係其實唔係冇事嘅，因為其實好多時係可以去追究嘅。咁但係咧，因為你如果你一行到一個法律嘅程序咧，就會可能你要使好多嘅錢啦。咁但係你使完好多錢咧，其實可能你去打輸咗個未必有錢賠俾你。咁其實你變咗你可能你。為咗你攞翻個合理嘅一個地位，而可能你使咗數以10萬或者100萬計嘅錢，而你最嬲尾你得唔到啲賠償嘅。咁唔怪得嗰陣時更加會嗰個時個知識產權更加低啦。所以就話嗱，你大公司嘅嘢咧就好少有人去侵權嘅。譬如你迪士尼啦，嗱，你迪士尼你係唔會侵權迪士尼嘅，因為你知道佢有錢同你打官司啊嘛。就算佢攞唔到得益，佢都可能會同你打啊嘛。咁所以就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咁同埋你界定係二創啊，定係一個翻版咧？咁呢個係一個好沉重嘅一個法律嘅程序嚟嘅。嗱，尤其是如果你係涉及到大陸公司，就更加咩啦，更加大家明㗎啦，呢啲唔好講啦。係啦，嗱咁啊係啦，咁講翻龍虎門啦，嗱咁啊龍虎門咧，其實佢如果你問我咧，其實佢唔係代表一個漫畫㗎，佢就基本上代表一個行業啊。佢係基本上係將香港嘅漫畫帶到去另外一個層次、另外一個境界、另外一個商業價值嘅。因為佢之前係工廠式工作嘅時候咧，叫小流民啊嘛。咁啊，當佢慢慢買得嘅時候咧，根本唔係一盤大生意嚟嘅喎。咁啊，亦都係阿黃玉郎啦，佢將龍虎門個製作模式咧，由呢個山寨廠嘅形式咧，變到去工廠式生產啊！咁呢個係全世界咧，係得香港係咁喎。佢個做法其實有啲似卡通片，你知唔知啊？即係唔係做漫畫嘅做法？你即係就算日本漫畫都好啦，都係其實係家庭式去作業嘅啫嘛。咁所以嗰陣時候咧，我記得咧嗰啲日本人嚟我哋參觀咧，去我哋玉郎公司參觀，佢覺得好奇怪，點解你哋啲漫畫會做到好似工廠咁樣嘅咧？成幾千尺，跟住呢個就負責頭髮，專係做頭髮；呢個專係做嘅肌肉，呢個就專係負責勾稿。咁我覺得好神奇，我哋覺得好奇怪，咁樣都可以乜一個公仔都可以拆散去咁樣做，好似工廠式去生產去裝嵌咁樣咯。同埋一樣嘢，龍虎門全世界啊，係得龍虎門先有一個工序嘅啫，我覺得，就係執眼珠。係我講過，你揾睇下揾阿肥祥，揾阿肥祥過嚟傾下偈先。原來我哋龍虎門咧，我哋
最清楚就係一樣嘢啦。其實佢早期小流氓咧，你發覺咧，黃山咧係參考日本漫畫嘅。咁所以佢嗰啲公仔咧，其實係畫關刀眉，其實都唔係關刀眉嘅，都係正常嘅眉，日本式咁嘅啫嘛。但係佢唔知點解畫下咧，佢會將條眉咧畫到而家黃小虎嗰種關刀，即係已經標誌咗嘅一種標記嚟嘅關刀眉咁樣。跟另外一樣嘢就好神奇啊！佢個眼珠咧，早期嘅大家睇翻大概160幾期嗰陣時嗰啲龍虎門咧，佢哋個眼珠咧其實係橢圓形嘅，係好似個鵝蛋咁樣嘅。咁我哋會有一個特別嘅工序就係點樣咧？個主筆畫咗隻眼珠出嚟咧，佢就唔係橢圓形，好似鵝蛋咁樣喎，即係可能會甩甩咳咳啊，又圓咗啲啊。咁我哋會點樣咧？就將嗰隻眼珠咧執到佢圓，好似個鵝蛋咁樣，跟住中間有啲白份咧，嗰啲光位咧就執翻2點啦。咁啊，其實就好講真喎，淨係執嗰粒眼珠咧都執10幾分鐘。咁你諗下，我哋嗰個時候咧幾揼半咧，係咪先？你請個人翻嚟執眼珠，佢嗰時候阿肥祥咧，佢係唔止執眼珠同眼眉嘅，執線係咪？佢隻眼珠啦，執咗眼珠啦，即係執翻圓佢，同埋點翻白光啦，同埋執翻條眉嗰個起角啦。佢執埋耳仔窿嘅。佢耳仔窿咧，嗱，因為你耳仔窿都係佢亂咁翹一啲嘢嘅啫。唔係，其實你就算佢執咗之後咧，你發覺都係亂咁翹。唔係，但係你都係規矩啲嘅，都係規矩啲。嗱，咁同埋嗰陣時咧，其實阿周勝咧，阿周勝係會將每一個公仔出邊嗰一條線咧係加粗佢嘅，所以你執線啊嘛。佢嘅叫做執線啦。佢係淨係龍虎門有嘅啫喎。你譬如你醉拳神掌係冇呢樣嘢嘅，佢係將出邊嗰條線，即係最外邊嗰條線。係加粗佢嘅。嗱，呢個位咧就係阿周勝做嘅。嗱，而家周勝都做到主筆啦，係嘛？咁啊，周勝嗰時就係我哋叫做執稿王嘅，就係周勝就係負責去執公仔出邊嗰個框線。咁你諗下係幾咁？同埋一樣嘢，好似佢係執稿係好快㗎嘛。係。佢又以快見稱。我哋即係執一張稿，跟住我哋仲喺度啊！我想講一樣嘢，因為咧嗰陣時候一本龍虎門咧有成20超過差唔多冇10幾人做，10幾人做啦，10幾我諗有13、14個啦，有10幾人做。你諗下10幾人等個主筆出稿，咁呢個主筆出咗一張稿之後咧，我哋就會攞 cutter 咧，將佢 cut 曬一格格。咁我哋啲僆仔咧就有咩做咧？就我哋執嗰個邊啊，執個框咧，淨係嗰個角咧，我哋都攞啲白粉筆咧執10幾分鐘，因為冇嘢做，咁你都要做嘢㗎。唔係我哋啱啱入行嗰時候咩啦，總之係掟張稿出嚟啦，cut 碎曬啦，即係碎牛啦，碎牛上啦，咁啊掟喺稿籃度啦，咁啊跟住就即係好似喪屍咁樣啦，我哋啲細小朋友就話衝出去就得攞格佢咗啦。好啦，咁我試過有一次咧，即係嗰時做咗冇幾耐嘅，咁攞咗格即係咁大格啦，就攞去執啦。跟住即刻俾啲師兄鬧啦，就喂咁大格唔到你執嘅喎，係啦，咁啊跟住佢擺翻低，攞架細格嘅嚟執啦，即係嗰個工廠式係好完善嘅，即係其實如果我哋覺得嗱咁亦都係咩啦嗱，即係你開頭你講過啦，即係譬如有啲日本嘅呢個咩漫畫公司係啦上嚟參觀，咁佢覺得哇即係話做漫畫做到咁有規模嗱，其實佢哋除咗覺得有規模之外咧，佢哋係覺得點解做漫畫可以揾咁多錢啊？唔係，仲要係嗰個係香港喎，個市場係細過日本好多㗎。嗱，因為佢哋咧，因為其實佢哋就算有啲好出名嘅主筆咧，有嗱，即係你去到譬如你去到慈上遼一咁樣啦，呢啲即係咁出名嘅主筆咧，其實佢揾錢係唔係你想象中咁多嘅，即係可能佢哋交稅差唔多交咗差唔多70%嘅稅，好似嚇唔知啦嗱，咁總之佢哋嗰個揾錢唔係你香港人咁多，即係我甚至乎可以咁講啦，譬如你去到慈上呢啲咁嘅級數咁勁啊，我諗可能你普通一個香港嘅主筆揾錢係多過佢嘅，即係普通喎，即係唔係話阿肥良啊阿 Sir 啊嗰啲喎。你普通一個主筆已經係可能多錢佢嘅，即係譬如你係去到廖三明啊嗰啲或者即係嗰類啦，或者高橋留美子啊，係啦，高橋留美子啊，或者係即係哆啦 A 夢嗰個啦咁樣。咁因為佢嗰啲因為嗰啲太多產品啊，係太多產品啊，因為佢衍生太多嘅無論其實佢係周邊產品先係周邊產品先賺錢啊。譬如你因為你慈上咁樣啦，你慈上遼一咁樣啦。佢唔係太多周邊產品啊，咁卡通片都少。係啦，咁但係你譬如你廖三明好簡單，一套龍珠嗱，其實你唔好話廖三明啦，譬如你嗰個鬼人係嘛？毀滅之人咁樣，佢一套搞掂㗎啦，佢可能退休㗎啦，可以隨時退休㗎啦，就因為佢個周邊產品好犀利嘅，而你
而你譬如時尚啦，有啲佢係唔係可以衍生到咁多周邊產品嘅一啲嘅作者咧，其實揾嘅錢唔係你想像中咁多。嗱，所以佢哋日本人好揾錢㗎，就係咩咧？佢係諗咗呢個有冇周邊產品嘅市場咧，佢先至畫嗰套漫畫喎。咁好似有個漫畫家叫做永井豪啊，永井豪係畫乜嘢咧？就係畫鐵甲萬能俠㗎。咁原來佢嗰個31萬能俠咧，係嗰個玩具商叫佢畫嘅。我聽翻嚟就係個玩具商話：喂，要度一樣嘢去揾錢咯喎。咁就所以先至係有咗個概念要出呢一個玩具咧，先至走去做呢個31萬能俠嘅。咁所以永井豪食錢食到依家啦，即係鐵甲萬能俠食到依家啦，巨靈神食到依家都仲有長穩做長有啦。係啦，嗱咁所以大家就會好清楚，即係而家啲幪面超人點解嗰條皮帶可以哇又哇搞成2粒鐘都未變到身，係咪又要攝卡又要撥，跟住又要唔知點樣係咪搞咁多嘢？就係要度到嗰個市場周邊個產品先，係啦，有個產品去衍生啦，即係成個生產。即係成個一個商業嘅一個食物鏈咁樣啦，咁而呢樣嘢香港到而家做唔到嘅呢樣嘢，亦都可能冇諗去做啦，係嘛？即係可能係呢本書嗱，呢本書係貨炒呢個豪宅嘅，呢本書負責炒呢個豪宅嘅，可能咁。唔係會唔會一樣嘢曾經都試過？係我其實幾本大書都有 figure 㗎啦，但係好似做唔到好普及。即係好似唔係好多人去撐。唔係，因為嗱一來香港個市場太細啦，咁如果你衝出唔到香港咧，其實就難啲嘅。咁呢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話其實佢哋嗰抌落嘅資源幾多咧？嗱，其實唔會好多。嗱，其實佢大部分係點樣咧？就話有公司揾你合作，你就會去試下啦，咁做一個半個睇下啦。而佢哋唔係恆常去做一樣嘢。嗱，除咗刀係一個好特殊嘅情況嘅，即係刀仔。其實真係撞棍撞出嚟。唔係，一刀仔嗰個情況係個成本唔貴啊，因為其實你做其他嘅產品可能你成本好貴嘛，但係你刀仔成本唔貴，所以就變咗恆常做咗一段時間。其他嘅商品因為你嗰個譬如你個開發啊或者各方面嘅成本都好高啦，所以就冇即係嗱好簡單啫嘛，即係曾經有個老闆都講過啦，我搞咁多嘢做乜鳩啫係咪先？屌你咩？我去炒樓啊，我攞個籌啫。我晏晝12點攞啊，我5點鐘放翻出去啊，我都賺咗50萬啦，做乜鳩啊咁啊？係啦，即係有個即係咁樣講啦。有啲中意漫畫嘅人又唔係完全向錢嗰方面睇嘅，又真係有我講日本啊，佢真係好講大聲啲，我講日本啊，講日本，佢真係我到而家都好佩服有一個叫做永安巧嘅漫畫家，叫永安巧，即係畫愛與誠嗰個，佢話佢畫到80歲，佢都仲係親自用鋼筆一筆一筆咁勾，同埋佢嗰啲景啊，其實係佢自己做翻。係咩？佢自己做嘅咩？佢自己做㗎。係。因為 YouTube 其實有佢嗰啲片嘅，佢嗰啲景，佢係一手一腳，所以其實係藝術品嚟嘅。每一張都係藝術品嚟。佢一手一腳嗰啲景啊，頭髮啊，全部都係一手一腳佢自己做，啲刮網影住佢喺度，即係佢已經老到咧。我諗永安巧係咪有成80歲啊？仲見到一筆一筆揾個刮筆喺度刮嗰啲網咧。嗱，我覺得真係藝術品。嗱，咁永安巧即係呢個愛與誠嗰個作者啦。愛與誠啦，有一本叫做我要走天涯啊，有一本。哇！我要走真係啲景都靚到哇！都係佢做啊！哇，好鬼靚！我要走天涯。有一個叫當然愛與誠係代表作啦，跟住有一個叫故鄉追擊啦，香港出嘅叫故鄉追擊啦。潮咩傳說啊？潮蘇傳說係咪蘇字啊？係啦，嗱咁嗰時我哋係咩噶嘛？嗱，我哋嗰年代嘅入行咧，就你要抄，即係你要抄景咧或者參考咧，你就睇呢個我要走天涯係嘛？嗱，做景最靚其實嗰兩個嘅啫。係啦，一個就永安巧，一個就松心正。係啦，你知松心正啊？係。嗰啲景係阿馬榮成最早期參考嘅對象嚟噶嘛？啲景係複雜到你係覺得係藝術嚟㗎嘛？黐線㗎嘛！嗱咁如果要抄海浪咧，就係潮蘇傳說啦。哦，係啦，抄海浪咧就係潮蘇傳說啦。潮州傳說咧係乜嘢形態嘅海浪咧都有晒嘅，係啦。咁啊好鬼正嘅又係。嗱即係永安巧都係一個我除咗呢個安達充之外，我就好中意佢啊。當然我仲有個高橋留美子啦嚇。又講翻龍虎門啊。係又講翻龍虎門。即係龍虎門有一樣嘢係。全世界都做唔到嘅，我覺得到依家都係全世界做唔到嘅。咁啊，大家可以再抄翻160幾至200零期嗰啲龍虎門啦。嗰啲
肌肉紋咧，係全世界都冇人可以做得到港式嘅肌肉紋嘅。因為我嗰陣時細個都好奇怪，覺得啊，佢話係用毛筆做嘅喎。我未入行之前咧，我係完全唔相信係用毛筆可以做到嗰啲肌肉紋出嚟嘅。但直至我入咗行之後咧，咁我哋行內有幾個肌肉大師啦，都唔怕開名啦，唔怕開名啊？唔怕，即係我要問清楚你知啊？即係阿關榮裕係第一代啦，好似萬有先嘅，即係如果港式嘅肌肉紋咧，萬有唔係做景，萬有做景喎。做景咧，但係肌肉紋都好似係佢發明嘅喎，好似嗱，跟住就傳咗俾阿關榮裕啊，冇記錯嚇，咁佢係用毛筆做出嚟嘅，跟住關榮裕之後咧。就係阿胡家寶，係啦，第三代啦。咁就嗰啲肌肉紋咧，同埋頭髮，我最初都唔相信咧，係用毛筆填出嚟嘅，一條一條，我以為係用鋼筆咧鬆出嚟噶嘛，因為點可能用毛筆可以拉到咁長條線咧？嗱，我繼續講埋第四代啊，第五代先，係咪啊？係，即係第五代算唔算係黃堅大隻紋叫咩名啊？大隻紋我唔記得叫咩名啊，大隻紋啦。大隻紋應該係阿胡家寶之後。胡家寶之後嘅應該。係啦，大隻紋啦。大隻紋啦，跟住再有一個更加，我覺得我好中意佢啲肌肉紋啊。阿 He-Man，黃成。叫黃成，阿 He-Man 係咪喎？即係阿 He-Man 即係黃成啦。嗱，咁 He-Man 同我哋同期入玉郎嘅，但係佢進步得好快，佢好快已經做到肌肉紋㗎，我記得。唔係，佢最重要一樣嘢，佢係將傳統港式嗰啲比較上係唔跟常理嘅肌肉紋咧，佢參考嗰啲外國，我見佢啊，佢參考外國嗰啲大隻佬書咧，佢將佢改到係變咗真實型啊，咁就嚟咗一個突破嘅。同埋嗰陣時好得意㗎，嗰啲專係跨版嗰啲好大格嗰啲咧，就揾阿 He-Man 去做嘅，即係阿黃成，係啊，我唔知喎，揾佢去做嘅。咁當然阿寶都覺得佢做得好靚，就成日都分一啲大格俾佢做嘅。咁佢真係做得好靚。大家睇翻咧邊啲肌肉紋係阿 He-Man 做嘅咧？就係有一期阿蚩尤同埋阿個文殊天尊打嗰段時間咧，咁嗰啲好大格嘅。蚩尤嗰啲背肌啊嗰啲咧，就係阿 He-Man 做，好多都係阿 He-Man 做嘅。咁大家唔知可唔可以揾得到啊？不過我知道咧，而家咧喺某啲網上嘅買嘢平台咧，係你成幾百擊嘅港萬都可以買得到嘅。係啊，咁我唔鼓勵啊，咁要加呢句啊，我唔鼓勵大家買，千祈唔好幫襯盜版，但係咧。係有啲人會有啲咁嘅嘢買嘅嚇，咁啊睇得到嘅。咁其實你就話咩啦？咁其實即係啦，我哋入行之前我哋都冇諗過啦，即係毛筆可以做到咁幼細嘅線條啦。係啊。咁啊亦都譬如即係頭髮肌肉紋都係啦。咁但係我記得有段時間咧，就係李小龍嗰邊咧嘅肌肉紋咧就開始用鋼筆做啦。啊咁樣講。係啦。其實咧，李小龍嗰啲肌肉紋咧係同龍虎門嗰啲係唔同嘅，李小龍嗰啲咧係如果你睇翻96期之前嗰啲，佢係偏向真實少少嘅，就唔同龍虎門嘅。但係去到咧97期之後我唔知呢個嘢，我又唔知應唔應該講啊。我又覺得咧好似係有牛佬參與嘅。即係由去到97期之後咧，嗰啲公仔咧零零舍舍咧係同阿小寶有啲唔同嘅。尤其你留意下嗰個咩金堂心化有個魔神之子咧，我懷疑係牛佬畫嘅。嗱，其實認牛佬嗰個圈稿咧，其實好容易認嘅。你認條皮帶就知㗎啦。係啊，因為留意好耐㗎。你譬如牛佬嘅圈稿咧，牛佬好着重嗰條皮帶嘅，就係牛佬嘅皮帶咧，佢有嗰個即係嗰個佢譬如如果普通人。嗰皮帶咧，佢就咁圓形，即係咁樣一個弧形嘅啫嘛。牛佬嘅皮帶咧係咁樣嘅，即係個波浪形咁樣嘅。其實你認條皮帶咧，你就認到嗰格稿係咪牛佬圈稿嘅其實。唔係，佢唔係圈啊，佢係勾啊。唔會，牛佬唔會勾。嗱，因為我喺即係我喺抗視做嗰段時間啦。嗱，佢已經好後期啦。哇，好後期咯。已經好後期咧。其實頭阿小寶一定自己勾翻嘅，佢頭一定自己勾翻嘅。唔係喎，但係嗰啲配角喎，嗰啲配角我都似。配角應該都唔係牛佬勾。係咪？如果嗱，因為阿上小寶佢幾重視嗰個勾頭嘅，因為佢覺得係佢嘅靈魂嚟。係佢靈魂嚟㗎，佢唔會就算啦，嗰啲上官小寶嗰啲信箱插圖咧，嗰
個身就係興珠嘅，係啊，個頭小寶都要勾翻㗎。個頭都要勾翻㗎。佢盡量係嗱有兩嘢啦。就算徐小寶做到好紅嘅時候啦，或者好即係好忙嘅時候咧，有兩嘢佢都必定要自己做翻嘅。係，佢唔會假手於人嘅。第一個就係勾頭。係。咁嗱，譬如有啲譬如唔係佢自己出版嘅書啦，即係李小龍以外嘅書咧就例外啦。即係譬如愛情故事咁樣，可能淨係勾主角咁樣啦。好啦，嗱咁佢兩嘢佢一定要自己做翻嘅，就係勾頭同埋信箱。嗱，上官小寶嘅信箱一定自己答嘅佢一定要自己答嘅，佢一定自己答嘅，佢唔會係假手於人俾人答嗱。譬如你玉郎信箱，屌我都講咗啦，即係阿榮答㗎啦，係阿榮答㗎啦，玉郎影畫呢個榮。我又想爆阿水哥嘅信箱。係啦，水哥信箱我寫嘅，係啦。有好多都係我答。係啦，就我哋兩個搞嘅，點啊？個週記有好多都係我寫嘅，水哥個週記。係啦，嗱咁啊，係啦，嗱咁係啦，咁我可以同你再補充翻啲資料啊。你話李小龍咧嗰啲肌肉紋咧已經用鋼筆，咁係嘅。由97期到咧，佢係有另外一種鋼筆嘅型嘅肌肉紋嘅。嗰本牛咧嗰本書叫《洪拳》啊嘛。咁嗰個《洪拳》嗰啲肌肉紋咧就係用嗰種形式去勾啊。我冇記錯啊，嗰個做肌肉嗰個人我都記得佢個名嘅，叫做唔知好似叫周偉恒啊，叫恒仔嘅。嚇，咁佢就發明咗另外一樣咧，就係用鋼筆嚟做肌肉紋啦。咁啊，其實我咧，我兩種肌肉紋我都識得去做嘅喎。我都有研究嗰兩種肌肉紋，因為嗰時候我哋係畫呢個香港型嘅漫畫㗎嘛。咁嗰個恒仔嗰一個叫做恒仔嘅人去做鋼筆型嘅肌肉紋嘅。咁嗰個時候仲有一樣嘢我想講咧，就係咧早期有啲李小龍嘅海報啊。我記得有一張起飛腳㗎。我而家就俾唔到大家，我懷疑係阿馬 Sir 有份幫手嘅，即係青布年代嘅，即係因為佢個身形咧係完全係真實型嘅，即係我黃色底啊！如果有啲朋友知道嘅，但係聽豬油係啊鋪出嚟，唔係早排復刻咧有送過，我特登都有買翻嗰張海報，復刻嘅李小龍，咁你送過一張海報係黃色底，李小龍起飛腳嘅，咁你頭髮向後飄，學你話齋啲頭髮會向後飄啊！咁嗰個身有戴呢個護甲咁樣嘅，咁個身形嗰啲肌肉咧就有啲似五兄弟啊馬 Sir 嘅時候五兄弟嗰啲風格嘅，咁我懷疑係阿馬 Sir 勾身，阿小寶勾頭嘅。嗱，咁大家要揾翻嚟睇下啦。咁係啦，嗱，因為其實龍虎門系列嘅書咧，其實我就完全麻麻地嘅，咁啊，但係阿 Lua 就比較係中意睇啲嘅。因為好似阿 Lua 都有儲翻嗰啲復刻版嗰啲噶嘛，係嘛？唔係，我買係我嗰陣時環島嘅合訂本，我都有買嘅，我都有睇翻。但係我去到後期咧，轉直島我就冇買啦。係轉翻直島，因為冇可能買咁多啊，大佬。我嗰陣時候都心尾都放翻出去啦。我其實有兩套龍虎門嘅復刻我都有買嘅。開頭嘅合訂本厚嘅環島我有買啦，收尾變到一比完全復刻啦，完全復刻翻我都買咗嘅。但係收尾太多啦，同埋嗰啲睇落去，我都係放翻出去，唔講太多啦，我都係放翻出去啦。咁去到直島石黑龍啊，有隻白猩猩嗰段時間我就冇睇啦，咁我基本上我係由160零期去到200幾期轉直島嘅時候，我係有睇嘅嚇。咁嗰個時候真係完全係阿黃山嘅手筆嚟嘅喎，即係我覺得我哋嗰輩好幸運係睇到阿黃山嗰啲最巔峰，佢係神來之筆寫到即係龍虎門咧嗱，因為阿黃山咧就完全冇受過正統嘅繪畫訓練㗎嘛，佢完全係用天分咧去畫咗嗰種靈氣咯。我哋睇咧就唔係睇佢話合唔合理啊，嗰啲機結構合唔合理啊，就完全係睇嗰個。覺得嗰個人物咧好有嗰種靈氣啊，令到你好容易投入嗰個漫畫世界咯。嗱係啦，嗱亦都講啦，即係其實就算漫畫人咧都係人嚟噶嘛。咁其實每一個人佢都有佢最當打嗰個時期嘅，其實即係會有一段時間係最當打，係你撳都撳唔住，話佢嗰啲咁嘅靈氣啊，或者佢啲創意啊，喺嗰段時間度爆發晒出嚟嘅。咁其實黃山就可能喺嗰段時間。即係龍虎門嗰段時間咧，就其實都好容易認啦。係，即係你只要認阿黃山畫咧，嗰種
4、6分界頭髮啦，同埋一嚿嚿嗰啲肌肉咧，其實嗰個時候就係阿黃生最巔峰嘅時嚟啦。反而收尾咧，因為受到阿馬 Sir 影響啦，我哋普遍嘅港漫咧都轉晒真實型，但係其實龍虎門咧由香港型轉做真實型嗰個時候咧，其實啲公仔係最難睇，我覺得。即係兩不像啊，兩頭唔到岸啊！即係你香港型又冇咗嗰種靈氣，但係你話真實咧，啲人睇中華英雄嗰啲好靚喎，但係你又硬係畫出嚟咧，又個鼻又勾喎，個樣唔靚仔咯。嗱，其實等於你中華英雄嘅早期啫嘛。香港型中華英雄嘅早期都係偏向中國係啦香港型噶嘛，即係又係有一個嘅轉捩點啦，即係又係慢慢開始轉捩點係啦，就慢慢變成真實型噶嘛。因為佢開頭佢可能都要希望係就翻阿黃生嘅讀者嗱，因為有個情係咁樣嘅嗱，馬榮成喺個行內或者某啲讀者度係叫好但唔叫座嘅，即係等於五兄弟畫過睇到哇黐線嘅，睇風流過都哇搞錯咁靚嘅嗱，咁我都必須要講一句咧。即係馬榮成好似係唔係屬於嗰個年代嘅人嚟嘅，我覺得。即係佢唔知點解佢由五兄弟初期去到最後尾嗰幾年，已經變咗。我甚至乎覺得佢仲靚過日本仔。佢可以將香港型漫畫超越咗日本人咯。我覺得佢好中意松森正最早期，後期佢好中意池上遼一。但我收尾覺得佢啲公仔仲靚過池上。係嗱，你冇啊？我即係我嗱，因為嗰時我哋好細個啫嘛，金漫畫。佢五兄弟最後嗰期嗰個企喺樹下邊嗰個公仔。嗰個公仔我想話俾你聽咧，係後無來者，係嘛？我覺得你都唔會有人再畫得到，即係俾你1比1，你照跟嗱，佢嗰棵樹應該係阿少傑做嘅，應該。嗰陣時未有少傑。未有少傑啊！好似有個叫大佬堂，但我唔知係咪嗰個大佬堂畫啦。咁係未有少，係有少傑，但係阿少傑未做佢助理嘅，好似應該我估計啊，係阿馬 Sir 自己畫翻嘅。嗱，你淨係五兄弟嗱，其實我擺咗一個貼文嗰度嘅，即係之前已經擺咗好耐之前。咁你淨係嗰張，你諗下幾多年前？40年前有冇啊？有喎。唔係個重點係嗰陣時啊，馬榮成應該得16歲。係啦，你諗下係40年前、40幾年前嘅一幅畫喎。你而家睇翻，你都覺得震撼嘅喎，即係嗰幅畫。好啦，跟住去到呢個咁嘅，即係五兄弟之後啦。風流啦。呢個風流係有型到不得了嘅，即係你嗰個年代，你諗下40幾年前，你睇風流，你真係畫邊係咁有型嘅畫啲公仔。即係學你話齋咧，我都係超越咗日本仔嘅，我覺得。唔係，其實亦都嗰陣時好奇怪啊！最早期我睇五兄弟咧，我以為係日本人畫㗎。係。我覺得好奇怪，點香港？因為我哋睇開龍虎門嗰啲大眼的多。佢開頭都接近龍虎門。唔係，但係我想講，我第一次睇金漫畫咧，已經係第11、12期，已經係好後期嘅，收尾先再追翻之前啫嘛。我已經覺得，咦？點解會有啲日本漫畫擺夾喺中？即係唔似係香港人畫嘅，因為我哋仲睇緊龍虎門嗰啲大眼的多，啲頭髮一條條嘅。你點會睇到有一個咧係學你話齋喺棵樹下邊？哇！好勁喎，真係係香港人係畫唔到嘅嗰時候。畫唔到，好犀利。係啊，係佢，即係我只能夠講係阿馬 Sir 係，我唔知係唔係上天將賜咗一種力量俾佢啦，去畫咗嗰個劃時代嘅公仔出嚟。嗱，其實亦都咁講啦，即係其實你一個天才或者一個好極級嘅一個作品嘅或者一個畫家啦。你睇你就算你隔咗40年，你睇翻啲嘢，你都唔覺得舊噶嘛。即係你等於你睇翻阿馬榮成佢嗰個五兄弟最嬲尾嗰張企喺樹下邊嗰張，你到而家睇你都唔覺得舊。亦都等於阿朱祖兒都係嘅。朱祖兒諗下，你睇翻40年前嘅有型事，你到而家睇你都唔覺得舊嘅，係嘛？因為佢型啊嘛，佢就係型。你睇翻40年前嘅嘢，你都唔覺得舊嘅，即係呢啲就係天才，就係一個冇嗰個時代嗰個框架去令到你去標籤咗，佢就係某個時代啦咁樣。嗱，亦都係而家大家如果睇到馬榮成嗰個進步咧，就由五兄弟嘅早期同佢後期兩樣嘢嚟嘅。嗱，甚至乎你睇呢個中華英雄嘅早期。同佢一去到亡魂船已經兩回事嚟㗎，已經唔係佢就好奇怪㗎。佢去到中華英雄早期嘅時候咧，佢因為唔適應嗰個速度啊，你發覺佢啲公仔有啲走樣啊，頭身又短咗啊咁樣，即係同風流嗰時候爭好遠。即係風流我聽翻佢嗰個訪問咧，佢係差唔多成3日先至畫一張㗎。咁但係你去到中華英雄，你係1日要畫2張喎，即係嗰個速度係爭好遠。但係去到後期咧，打黑龍島或者有無敵出場嘅時候咧，哇！啲公仔又翻嚟啦。
佢溫順咗啦，溫順咗咁就未成為咗香港嘅經典，都冇乜可能有人超越到。不過點解我哋唔係講龍虎門？係啦，嗱咁我哋又講翻龍虎門，又講翻龍虎門啦，係啦，係咁樣噶啦，我哋節目係啦。咁啊講翻龍虎門之後咧，就係我哋講到就係收尾佢有一個時期咧，就係將香港型轉做真實型，兩頭唔到岸嗰陣時候，咁我覺得我形容嗰段時間係尷尬期，有啲嘥咗，知唔知點解啊？其實佢個銷量係高嘅嗰個時候仲係，但而且用好多人去做嗰本書喎。但係亦都係啲助理功夫係做到好靚喎。但係偏偏咧，嗰啲上頭就係最唔好睇嘅時候，即係最我唔覺得佢話唔可以用唔靚嚟形容咧，係唔討好嘅時候嚟嘅咯。咁就嘥咗咯。但係只不過係一樣嘢，即係阿萬有又真係畫得好好睇喎。即係佢蚩尤同阿文殊天珠打嗰段時間咧，即係嗰段時間就係我哋入行嘅時候嚟嘅。大家都你對阿萬有冇印象？你夠唔夠膽講？我冇敢講。咁阿萬有嗰時候都咩嘅，即係個氣焰都幾勁嘅，即係一行出嚟有風嗰隻嘅又係。我啲題外話我都可以講啊。咁我嗰陣時夜晚呢啲淨係得我見過啫。夜晚嘅時候咧。我哋開嘢啊嘛，咁我咧就嗰陣時幫緊黃偉超嘅，咁我對住咧就係阿牛佬間房喎，咁你知我見到情況係乜嘢？我見到阿萬有咧攞把東洋刀出嚟咧，同阿牛佬喺度度招，喺度度招喺度度下點樣打，我唔知道緊邊樣，跟住覺得哇，係得阿萬有可以使得咗阿牛佬同佢喺度度招，呢樣嘢冇。嗱咁萬有佢係咩嘅？投入得好犀利嘅，好投入嘅。我如果聽過係咩咧？即係我上次我講咗啦，唔重複啦。即係講嗰個火車個殘影現象啦。咁亦都即係見過，即係亦都咩啦？聽講過就話，譬如阿萬有佢寫嗰段稿係講打鼓嘅，唔知係咪蚩尤啦，唔記得。咁佢要喺間房度咧，佢要焚機，就焚呢個太鼓嘅嗰個 CD 嘅 CD 音樂啦嚇。係啦，咁一路寫一路跟住嗰啲鼓聲咁樣，哇咁樣先勁咁樣。即係嗱，我聽到好多啲咁嘢啦。即係萬有完全投入咗喺嗰個漫畫世界度。嗱，我亦都即係之前我哋所講啦，就係其實每一個畫家都有個當打嘅一個時期嘅。即係譬如馬榮成，佢可能嗱五兄弟或者風流，佢一個磨練期嚟嘅，或者一個去突然之間跳升咗嘅一個地步嘅。而去到中華英雄就係佢最當打嘅一個時期嘅，呢個肯定嘅，我覺得。因為你其實其實去到風雲嘅時候咧，其實風雲我唔中意嘅。係風雲嘅時候咧，你覺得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咩咧？佢似咗一本武俠小説啊，就唔似我哋香港好有特色嘅現代技擊漫畫，即係少咗嗰種時代感咧。我唔係好中意，我都唔係好中意。嗱，我就唔係嘅，未去到嗰個位嘅已經。我係去到風雲嘅時候，我覺得太工整啊，即係其實公仔啊，公仔太工整啊，即係其實你譬如你呢個咁嘅中華英雄咧，你覺得佢有啲畫味嘅，即係我唔知點形容啦，即係你覺得有畫味。但係去到風雲嘅時候咧，你覺得太工整，佢係就算佢做到幾靚都，風雲得靚到不得了啦。你係即係挑晒花咁樣，但係你覺得太工整啊！你覺得係唔似一個畫啊？即係等於龍虎門咁樣。我哋嗰時點解我自己個人啦，我唔係太中意龍虎門啲公仔，雖然佢係個個都公認係好靚嘅，而我中意李小龍公仔多啲嘅，就係因為我覺得龍虎門太工整啊！咁其實去到天下嘅時候，天下同呢個咁嘅作用比，我就覺得太工整啦。嗱咁啊又轉翻入去小話題啦。咁啊 Lua 頭先講啦，就話其實全世界做唔到嘅，就係港漫嗰個龍虎門嗰啲肌肉紋係全世界做唔到嘅。咁其實除咗肌肉紋之外咧，其實有一樣嘢又係我覺得又全世界做唔到嘅，就係嗰啲風位。嗰啲風位咧，我以前咧就係話我真係唔知佢點做出嚟嘅。咁原來佢就用雲扯去做出嚟啦。咁但係用雲扯做出嚟都唔係好難。但係你用雲扯係搏雲扯㗎，你明白？我知，因為嗱嗰啲風位會係啦。咁其實你係要搏幾轉？係啦。嗱咁樣一轉，咁樣一轉，咁樣一轉，咁樣先可以出到嚟。咁尤其是你有時有啲係複雜到你唔信㗎嘛，又唔知點樣翹嚟翹去咁樣。係我係直情係嗱，我係入咗行咁耐啦，做咗僆仔都做咗2年啦咁樣。我都仲係覺得風位係最難嘅，即係我自己，我都係。仲要你用鋼筆咧，要兩頭尖先駁得到㗎嘛。係啊，你唔可以掘㗎嘛，你唔可以嚟呢度掘，你一定要兩頭尖先至駁得到靚。嗱，因為港產嗰啲風位咧係已經係黐線，係
係全世界冇可能做到嘅，全世界冇人做到。不過係經過時代嘅進步，而家用電腦就可以做。唔係嗱，你電腦做到個細，但係你做唔到嗰啲線條嘅靚，你做唔到風位嗰個力。嗱，佢風位係有個力嘅，即係譬如你一腳踢落去，如果風位好勁嘅話咧，即係哇又轉晒，又唔知翹到點樣，咁佢嗰個力咧係你其他嘅國家嘅漫畫係做唔到嘅。而我嗰時候入行嗰時候咧，咁阿榮咧，呢個毛明威咧，佢仲有落稿嘅，即係間唔中咧，佢都會貪玩，攞一格嚟啦，咁啊做下啦。你見佢咧係真係可以點講啊？手到拿來到咧，真係冇人扯咧，好輕鬆啦。跟住轉兩轉咁嘅，跟住哇！你覺得哇真係黐線喎呢班人啊！咁我就冇乜機會見到阿榮做呢啲啦。係我嗰陣時反而係咧見到咧有個叫陳天龍啊，咁佢啲線係好靚嘅，佢就可以咧兩頭尖咧飛到出嚟嘅。嗱咁其實講起陳天龍啦，陳天龍啲字好靚啦，點樣啦？咁其實陳天龍同阿 Rocky 都係師承阿全仔嘅，其實歐錦全係啦，因為其實佢兩個咧都即係當阿全仔偶像嚟嘅，即係歐錦全咧有個馬助理都係偶像嚟嘅。咁其實佢哋兩個咧都係有段時間咧都係幾模仿阿全仔嘅，無論每一條線啦，會做一嚿石啦，咁都係要即係都係攞阿全仔嚟做一個參考。因為喺嗰個年代咧，其實全仔嘅景啊或者全仔嘅線咧係同其他嘅助理唔同嘅，佢係好有自己風格嘅。係好尖嘅，好尖啦，好利啦，有時候又會大黑大白嘅。係啦，咁你喺嗰個年代其實佢係同其他助理係唔同噶嘛，即係同其他。我又想岔開你少少。咁啊，全仔又算唔算係師承嘅劉偉新咧？我諗有少少啦，因為佢嗰陣時劉偉新都已經係都係景王其中一個景王嚟噶嘛。嗰啲風格係有啲似，不過要資深嘅漫畫人先知邊個叫劉偉新。係有少少啦，有少少，但又唔係完全啦。嗱，因為我記得《中華英雄》有一期車係好似去到美國嗰個有架車好靚嘅，佢係即係又係撇晒線啦，有晒重黑啊咁樣啦。咁嗰架車咧。咁佢就係揾阿劉偉新係客串做嘅。嗱，其實咧，大家你留意下咧，小強漫畫就係咪有一期咧？架車係有一期嘅封面咧，就係有個好似勞斯萊斯嚟嘅。嗰架車都好似係劉偉新畫嘅。嗱，咁啊呢個唔肯定啦。嗱，咁啊係啦，嗱咁啊又抄。係啦，咁又抄咗又龍虎門啦。嗱，我想問阿 Lua 啫，即係就話嗱，因為龍虎門我從來我都唔係你杯茶，唔係我杯茶嚟嘅。咁我想問 Lua 點解龍虎門令到你有一段時間係即係咁中意咧呢本書？唔係，佢係好神奇啊！我想講一樣嘢啊，即係唔知係咪算有貶義嘅？佢係俾啲如果你係細路啲嘅有童真啲嘅人咧，你係好容易投入佢嘅武俠世界嘅。佢可能個古仔比較簡單，佢嗰啲中間分，佢嗰啲奸嗰啲人咧。又真係好衰格嘅喎，即係嗰啲咩天地人三獸啊，但係我即係佢阿黃生都會畫啲鹹濕嘢㗎嘛。呢啲我哋如果啲小朋友嚟睇，黃生畫嗰啲就唔係叫鹹濕嘢。劇情需要嘅。唔係嗱，出邊啲人畫嗰啲就叫鹹濕嘢。黃生畫嗰啲叫言情，係啦。唔係佢劇情需要表達嗰個奸角咧係好色，所以就有呢啲場面。嗰天地人三獸咧。就會捉嗰啲女仔咧去呵嘅，咁我啲小朋友睇到就會覺得，哇！呢三個人真係衰啦！如果龍虎門嗰啲英雄咧能夠打敗佢哋咧，殺到佢哋咧就好開心啦。咁啊翻江交即係捉咗呢個馬小玲咧，我哋就真係會睇到好肉緊喎。即係佢係用好簡單嘅古仔，但係咧佢會拿住到讀者嘅心態咯，同埋嗰啲角色咧，雖然佢啲公仔有啲誇張啦，但係又好討好喎，即係嗱一樣嘢如果演戲嚟講咧，就有啲叫觀眾緣嘅，有啲人個樣係永遠有觀眾緣。阿黃生畫嗰啲公仔咧，佢唔知點解佢係好討好喎，佢係令到即係你明知道點解啲人啲肌肉點會係咁㗎，嗰啲眉點會係啲眼珠點會係咁㗎，但係佢偏偏組合起上嚟咧又好討好喎，你又好中意睇佢喎，即係同埋可能佢將好其實佢都好。阿黃生都好參考阿金庸嘅，佢係將嗰啲好複雜嘅武俠小説嘅世界咧，佢簡單化咗嘅。佢係將嗰啲咩易筋經啊、金鐘罩嗰啲嘢咧，降龍十八掌其實全部都係金庸嗰啲嘢嚟嘅。佢就簡單化擺咗落去一啲咧，我哋呢啲
可以叫雅俗共賞啦。即係我哋啲知識水平唔係咁高嘅小朋友咧，都睇得明，都好容易投入佢嘅世界。見到阿偉陀隻手俾人整斷咗啊，我嗰陣時係會好唔舒服嘅。當然到我哋年紀食大啲之後咧，睇咧唔知點解嗰個投入感又爭啲，唔知同唔同阿黃生已經冇乜點樣去參與，又或者可能係我哋嘅要求又唔同咗啦。大個咗反而就中意咗中華英雄嗰種，嗰啲型啲喎，好似嗰啲好似冇咁細路仔，冇咁兒童向喎。即係大個，即係可能我想講咧就係較為兒童少，即係細個啲咧就會中意龍虎門嗰啲咯，投入嗰啲咯。不過又話翻轉頭，我哋嗰啲隔離鄰舍咧，好似睇嘅都比較年紀大啲㗎嘛，都中學㗎啦嘛嚇，佢哋都好中意㗎嘛。嗱咁啊到度大家留言先啦。嗱，因為我驚一陣間就冇晒啦。嗱咁啊，其實都唔係可以全部睇得到㗎啦，因為已經係即係啦，有啲睇唔到啦。嗱咁啊，好多同阿 Lua 打招呼啦，好耐冇見阿 Lua 啦。係啊，好耐冇見。係啦，嗱咁啊，因為啲 topic 唔啱我講，所以唔上嚟。係啦，因為 Lua 就唔中意鬧人嘅，係啦，係我中意鬧人嘅啫。嗱咁啊係就係啦，就阿冼娜就話啦，咁啊遊艇大決鬥啊，就請問就有冇阿柳扮狗嘅情節？梗冇啦。係咁啊，阿柳都未入啊，我又可以講阿柳啊。阿柳我哋係睇住佢入行嘅。嗱，一陣間先講啊。係咁啊，係啦，就有啲話啦，就我輪就我見見佢哋兩個就年輕晒咁係嘛。係咁啊，係啦，就阿 AW 又話啦，咁 Lua 好耐冇見啦，多啲嚟上啊，同阿沈少做直播啦，盡量啦 ，Lua 要有假期先得噶嘛。係咁啊，不得英就話啦，沈少就我同沈少同我一樣啊，就都好記得阿朱祖兒係。阿朱瑤真係犀利嘅真係。我想講一樣嘢，最近我喺呢個拍賣網咧，見到有人放翻啲2001啊，貴唔貴啊？好似都唔係好貴，因為其中有啲係阿朱祖兒嘅海報喺中間嘅，咁我覺得唔係好貴，我其實都想 bid 咗佢，即係喺旋轉拍賣嗰度咧有2001嗰啲漫畫阿朱祖兒嗰啲海報，咁我覺得真係好靚。喂嗱，有人係質疑過我嘅嗱，因為我一集我係講2001嘅，咁有啲網友質疑我就話：喂2001係冇啊李志達嘅，咁我都就係得阿朱祖兒，就李志達咧就唔係2001，但我記得李志達有一個校園嘅愛情古仔㗎嘛，係話嗰啲女仔咧打晒網啲黑衫打晒好鬼靚㗎，係2001嚟㗎，我記得好似係嘛？呢個我真係答你唔到，我淨係知道2001阿朱祖兒有呢個貓眼兒，係咪魔界轉身嘅貓眼兒咧？係魔界係但係跟住就有一個有形事係啦，但係好奇怪喎，呢兩個古仔好似喺小強漫畫集都有，佢同一個人物喺兩邊都有一出。係個 IP 應該冇咗㗎啦，因為冇 IP 可言啊。唔係嗰時係咩㗎嘛？阿朱祖兒應該係交稿性質。而佢個 IP 都係屬於阿朱祖兒嘅，應該唔係最早期係張家龍，即係我哋做嗰間公司已經有阿朱祖兒嗰啲稿啊嘛嚇。係嗱咁繼續啦，係啦，咁啊係就細佬喺度就梗係唔好教壞佢啦，唔係阿 Lua 都講錯㗎，冇我講錯嘅，不過做節目即係冇我講得咁犀利啫嘛。係咁啊係啦，就係咋就Lua兄就係何等馬人，我細佬嚟嘅，係唔係馬人嚟嘅？我細佬嚟嘅，唔係馬人。係咁啊係啦，就聽下朱祖兒個名啦，就佢係女仔。太女仔唔係男仔嚟㗎，好勁嘅。朱祖兒好似真名叫朱乃儀。係啊，朱乃儀係啦。佢好似有兩兄弟嘅，好似又係兩兄弟嘅。係咩？佢經常用一個筆名叫祖兒啦嚇。咁啊，而家係殿堂級嘅廣告人啦，殿堂級嘅廣告人。係咁啊，係啦，就阿北斗拎就話啦，咁啊有啲指就話朱祖兒咧就畫漫畫嘅日子咧就好短，咁啊跟住咧就去咗就做啲廣告設計啊。咁啊，當時咧就好多嘅唱片封套啦，即係最記得啊林子祥啦，10分12寸嗰個封面。咁啊，出住手筆。仲有我可以講咧，就係草蜢咧，其實好多封面都係朱祖兒嘅。係啦，咁啊，同埋做電影海報啦，即係呢個小飛象與乜鬼嘢？德寶時期啦，德寶時期啦。阿林子祥。貓頭鷹與小飛象。貓頭鷹與小飛象咧。呢個智勇三寶係咪啊？係啦，咁同埋呢個啲佬正傳啦，等待黎明啦，都係佢嘅。係啦，等待黎明少有係真實型噶嘛？啲佬正傳都係。啲佬正傳都係。係啦。咁啊，當時啲佬正傳嗰個海報咧，嗰時因為有隻手啦，跟住個手裏邊好多頭啦，咁有人就質疑佢嘅手係畫錯咗嘅，咁但係我就唔記得咗個手係點樣啦。我都睇唔到隻手，我哋睇到好多個頭。係咁啊，係阿 Lua 能歌善舞啊嘛，係啦。
嗱咁啊，大作座就話啦，咁啊，我想講少少嘢得唔得啊？有好多人係講叫做雲龍灣咧有個節目叫做《精神啲臨時演員都係演員》，係啦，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係我做。係我嘅節目嚟㗎，大家重溫下，因為個點擊率係超低，得8厘。唔知快。但係大家 click 入去睇下啦。好，繼續。係嗱，咁啊，大作就話啦，咁啊，仲記唔記得風位王阿華哥啊嘛？程振華，而家都仲做緊㗎。而家係咪喺龍哥度幫手好似？定係王朝咧？我都唔知啦，唔記得咗。好似未退休㗎，仲做緊。係嗱，咁其實問阿新哥應該好清楚，好熟㗎嚇。係啦，嗱，咁啊，係就阿 Lua 就能歌善舞係啦，跳翻兩隻舞係呢度咁細唔跳啦。係咁啊 ，PM 就話啦，咁少林功夫好嘢，好嘢咁啊嘛，係啦。咁啊係就咩有水聲喎 ，Lua 屙尿咁啊，咦唔記得除咪頭先。我特登㗎，係特登嘅嗱。我頭先入去係洗手。係啦，咁啊呢個直播同上次一樣。係啦，直播屙尿啊，係啦，咁啊流水聲嗱，咁大家可以cap 翻嗰段水聲。夜晚瞓唔著咧，淨係聽嗰段水聲咧，哇！可以辟邪，係啦，係增加流水嘅運氣。係啦，即係流水行雲咁樣。係啊 ，Lua 嘅水聲你水聲好似流，好似溪水慢慢流啊，好野外。係啦，好交。係咁啊，多謝 O 啊，係啦，咁啊就課金啊，就咁都好咁啊，去廁所係啦，去廁所都有課金。係就現在就有空聽直播啦。係咁啊 ，Lua 就係2001嘅就魔界神童叫做係啦，唔係魔界轉身，唔係魔界轉身啦。係咁 Alan 就話啦，就今晚就會唔會打死啊？一陣間10點鐘係啦，10點鐘就會有粗口噶啦。係咁啊，係就阿 PKM 就話啦，福神超人係阿泰利高蛋撻王阿女神係打招呼嘅啫。係咁啊，不打英就話啦，就魔界轉身就係小人漫畫集嘅。個名唔同咗，係啦。即係又係一個角色兩份用咯。係啦，個名唔同咗。係啦，個角色都係叫貓眼兒，好似。係啦。好咁啊，係啦，就阿新哥上嚟喎，新哥就話：新哥就你哋就知唔知阿朱祖兒就俾阿黃玉郎炒魷魚㗎咁喎？好似係嘅。咪先嗱，我所知咧，朱祖兒最早期其實係做青報先嘅喎。同埋咧，其實我好早期有買過佢一本書叫《大殺星與小鬼頭》，你有冇印象啊？嗱，大殺嗰陣時佢得10幾歲㗎咋。唔係好似係張家龍喎。係啊，因為後邊嗰兩個公仔應該係張家龍畫嘅。係咩？係啊，後邊佢公仔即係後邊有兩個細公仔，好似係張家龍畫嘅。咁嗰陣時其實朱祖兒都係神童嚟嘅。我冇記錯，佢做主筆嗰陣時都係14，sorry 啊，撞咗個咩？14、15歲嘅人。佢做主筆嗰陣時應該都係14、15歲嘅啫。好，跟住係啦，就係就兩位大哥就有冇睇《風林火山》？冇啊，冇睇，但係可以講少少《風林火山》嘅八卦嘢啦。係咁啊。係啦，就因為《風林火山》阿 Lua 係有做呢個臨時演員嘅，係啦。咁都有得講。係啦，係啦，《風林火山》嘅臨時演員啊，係嘛，幾巴閉啊！係啊，把扮7年係嘛？我諗下先，我係收特約演員嘅價錢。係啦，咁啊個韭菜就話啦，咁啊會唔會就揾得牛輝做節目？咁啊都唔使話龍虎門啊，牛輝好忙喎，聽講係嘛？唔係，咁我講啊，我唔介意同阿牛輝做節目嘅。係咁啊嗱，咁啊話佢好忙嘅，咁啊嗱，咁不向惡實力低頭係嘛？係咁啊，係啦，就阿新哥就阿祖兒啲專欄啊，就好似曾經講過係啦。咁啊係就巴斯光年就話啦，笑死啊！就當年啊，就師兄就話利智達打網好亂，哇靚到不得了啊！利智達啲打網，即係嗰個年代阿利智達打網係好，佢係好大個公仔都打網㗎。邊個話佢打亂？係話俾我聽，係啦。但係又講翻轉頭喎，利智達嗰啲又唔係話好似阿大羅成嗰種咧咁精，即係咁工整嘅打法嘅喎，即係有另外一種風格。係啦。嗱咁啊，講一大羅成啦，即係阿鄭裕成啦。阿鄭裕成佢最拿手係咩咧？用毛筆打網。我未睇過。佢用毛筆嗱，因為我嗰時會唔會我分唔到毛筆同鋼筆啊？你分唔到，即係等於機動文一樣。係啦。我入行嘅時候咧，即係有一行冇幾耐咧，即係恐怖來嘅時候咧，跟住有個人就話叫阿大羅教你毛筆打網。我心諗，屌邊有可能用毛筆打網㗎咁樣？咁啊，隔咗一段時間咧，跟住我真係見到佢攞毛筆打網。係咁啊，繼續講啦。係就阿大作就話啦 ，Lua 甚少就方維新就啲畫都靚。係啊，嗱方維新好有味道。方維新啲畫嗱，其實到而家咧咁多年啦，嗱即係我唔好話靚唔靚啦，嗱靚唔靚係真係見仁見智啦。係好有味道，係到而家都冇人畫到佢嗰種味道。咦？但係我想講少少嘢喎，即係阿方維新啲公仔咧。係好慈祥，好似話許景一樣，係參考慈祥，參考得好緊要。
嗱，但係我應該點講咧？嗱其實方文山都係40年前嘅畫嚟㗎啦，即係我個年代啦。40年前嘅畫咧，咁佢嗰時有套稿叫《陌生人》，如果冇記錯。我都睇過。咁佢其中有一期咧，佢係講即係喺海度啦，好多浮屍。咁而佢嗰時用嘅對白咧，佢係1隻、2隻、3隻、4隻，係我到而家都記得嘅。你記唔記得？你記唔記得呢個大時代？跌壓的嗰啲蟹跌落街，佢都係咁樣講㗎，1隻、2隻、3隻、4隻。而嗰個年代，你諗下40幾年前喎，有方文山用呢啲咁嘅字眼喎，我覺得係好新潮，即係唔係好新潮，係好有型啊！唔係，咁你要講翻另外一樣嘢，佢都係跟翻個人嘅啫。因為阿方維新呢個人都係好有性格。嗱，當然啦，我見過佢，亦都有傾過偈，但係我見唔到你哋最新真實嗰面啊嘛。你話佢個情緒係可以1至100跳，但我未見過咯，即係佢係好有性格噶嘛。係阿方維新好有性格嘅，即係我記得喺抗事嗰時啦，咁我同佢做同事啦，咁我坐喺佢對面同佢傾偈，咁啊大家傾得好開心喎，即係傾閒偈嗰度。咁跟住有個人咧就敲門，有組長就敲門，就係催稿，一催稿跟住咩？推出去，跟住我呆咗，話係0.01秒跳喎，淨係風，即係爆炸嗰隻㗎，即係入嚟即係敲門話啲稿得未啊？咁反而即刻哇爆破得咁犀利嘅咁樣。好啦嗱，咁啊繼續讀大家。有做啦。係啦嗱就可否要講下關淑怡女神？我唔識啊關淑怡嘅嘢。關淑怡咧，其實咧，我覺得佢都算係上到去一線尾嘅，但係無奈佢個性格咧又嗱，其實王菲都算古怪噶嘛，但佢個性格仲古怪過王菲咁樣喎，即係比太過自我世界得滯。其實佢嗰陣時出難得有情人嗰時候咧，係好震撼㗎。佢係好震撼嘅。嗱咁A 倫就話啦，大怪獸仲有冇得賣？應該就可能新歌度仲有特別版有，點解新歌有特別版？100蚊嗰個版本咧一定冇晒㗎啦，全世界都冇晒㗎啦。咁特別版新歌嗰度咧，即係至高級咧譬如早幾個月咧，好似仲有1-2本係啦。咁唔知而家仲有冇啦？就今日就叫兄弟波啊嘛。係啦，就好多年前喺夜店度見過關淑怡，就好斯文嘅。新歌就話啦 ，Lua 就俾大家聽，就風林火山就你邊一幕出場係啦，一陣間講啊，可能剪咗㗎。嗱，我冇睇到，所以我唔知啊。可能剪咗㗎，因為佢剪咗2/3啊嘛。有好多演員咩韋羅莎啊，我唔知，總之好多演員嘅戲份就剪咗冇咗嘅。韋羅莎都冇咗啦，何況我呢啲啊？係嗱，咁就咩製作部温 Sir 就話啦，咁Lua 喺度啊，就代表牛鬼蛇神就遠離15少啦，好嘢咁啊嘛。咁呢份就話啦，咁原來 Lua 就咩啊？係16少係啦，咁關淑怡唱歌好聽係啦，咁女神就話啦，希望關淑怡大步攬過啦，咁關淑怡祝佢康復啦，新歌就話啦，咁毛筆打我咧就多年我都識，新歌示範啦，喂，有新歌翻屋企拍條片。咪先，我印象中咧，阿新哥係做呢個實景噶嘛，神長嘅應該。唔係嗱，係神長。唔係，我想講我同阿新哥嘅淵源先。係啦，其實嗰陣時候我入去玉廊咧有1樓咧，我係跟阿張永康嘅。咁我冇記錯啦，組長就張永康啦，坐我斜對面就係阿陳卓球。咁阿新哥咧，同我同一台嘅。係啦，咁就咁嗰陣時應該係叫做御林軍咯。係嗱，咁巴斯哥連就話啦 ，Lua 啲水聲好大啊，咁身體健康啊做代表。咁不打拎就話啦，甚至就上次咧我就嘅意思就係就早期嘅2001咧應該就冇李志達，咁嗰時嘅年份咧就82年左右啦，咁李志達仲未出道，因為李志達好似好後期啲出。係啊，因為我好印象深刻㗎，因為我覺得好鬼靚㗎，佢話嗰啲大眼妹咧嗰時仲係應該日本嗰啲咧。即係嗰啲齊音啊，嗰啲好係啊，佢好鬼靚㗎。唔係佢啲上頭係好靚嘅，好鬼靚㗎。但係我印象中咧，佢係喺一間叫思神嘅地方度寫力衛斯理啊。衛斯理係啊，嗰度個思神係咪啊？後期好多咯。定係次文化嗰個？思神好似嗰度。次文化係黑盒係咪啊？係啦，黑盒。思神嗰度後期好多，啲風格唔同晒㗎啦。其實我最中意佢就係2001嗰寫嗰啲愛情故事。
嗰啲女，哇，好鬼靚！我想講少少嘢，係我話。我早2日咧，好似喺堅尼地城咧見到利志達，我唔知係咪真係佢同佢老婆搭巴士啊？阿利志達，如果你睇到呢個節目咧，你答我。嗱，咁利志達應該唔會睇呢啲咁嘅節目嘅，係啦，嗱，咁啊係就阿新哥食緊飯，所以又冇電話留言。咦，冇電喎呢個電話，係啦，咁啊係嗱就係啦，因為食緊飯，新哥係啦，新哥就話啦，大怪獸特別版就我鋪頭就仲有得賣，咁啊而且仲有金小文。就畫咗一幅就15少嘅親筆公仔附送添啊！畫版係咪？係啦，咁大家要買呢個大怪獸特別版就快啲上新嗰度啦！嗱，好快就冇賣㗎啦。係啦，咁啊仲有呢個金小文嘅親筆公仔附送添啊！哇，真係抵到爛啊！真係抵到爛啊！真係。好啦，嗱咁啊係啦，就喂，又想講翻少少嘢。繼續知啊，讀埋少少啊。咁啊，利志達咧就打網咧就嘅網線啊就冇雙尖嘅。係就港式咧就講求呢個鋼筆就打就雙尖嘅，係咁風林火山就自火金城武嘅退休之作冇人知喎，係咁啊方家鳳就話啦，就今日節目好正啊咁係嘛，係咁啊我愛鹹球係啦，大家都愛鹹球啊，係啦嗰個波哥係鹹球，係啦有啲就話哇仲有新哥個金小文揾阿金小文畫25少嘅附送啊咁樣。係啦，咁大家打招呼啊，同阿方生打招呼啊！係咁啊，原來 Lua 就係21樓嗰陣就坐我隔離嘅，我係你阿新哥唔知佢我細佬可能係啦，咁啊係就女神就話啦，就方生就最近好嘛咁樣，係啦，咁啊 Mibi 就話啦，咁大約30年前咧就有一本就鬼小説就梁望峰編劇嘅就利志達畫插圖啊，唔係，先我想講嗰個叫做鬼世界啊，唔係鬼故事啊，係嗰個係 Yes 出品嘅，咁就係有梁望峰啦。有深雪啦，邵國華啦，其實我喺鬼世界都有寫小説嘅。係。咁我係負責喺鬼世界度畫插圖，同埋我寫咗2個短篇嘅鬼故嘅，即係漫畫嘅。咁嗰個都係 Yes 出品嘅。嗱咁啊係啦，就係啦，可以新嗰度買呢個特別版，有啲就話係啦。咁啊幾時玩塔羅牌啊？Lua話唔好玩住喎，咁啊下次先啦。係咁啊，方鳳就話啦，係就咩啊？呢個 YouTube 節目係。做咪又播係咁啊，新哥就有冇你嘅畫作就可以睇係咁啊，係啦，就耀宗就話啦，就下午咧就探長咧就見到你係咁啊，新哥就話啦，北斗領就我只係就做助理嘅工作，就冇個人作品，但新哥畫個專欄公仔我記得係咁啊，係阿耀宗就話啦，Lua 咧就唔好飲咁多奶茶啦，就唔係咧就又去廁所又直播啦，係啊，我又想去係咁啊嗱，咁啊就AW 又話啦，新哥就我就一早咧就買咗呢個特別版啦。就我都想有呢個親筆畫啊咁樣係嘛，係買多本啦，買多本啦，係啦，送禮又得係嘛，自己睇又得，儲多本。係咁啊，咪咪就話啦，就係鬼世界正咁啊，好啦嗱，咁啊見到好多粉紅手啦，嗱咁啊多謝大家啦，嗱咁一陣間10點鐘見，一陣間10點鐘我哋講下啲老千點樣又搭雞排，我又去廁所啊，係啦，又點樣向啲公公婆婆埋手好嘛？10點鐘見，拜拜，拜拜。